我哋嚟一鋪，咁好不幸我跌咗落去1,300，咁我哋睇下點樣頂住啦。咁我哋嚟個 carry can，好，我哋先用隻馬頂住先。哇，食得好快對面，跟快發展晒啲 P 先，係，我哋可以卡數啦。哦，睇唔到，咁我哋要保護隻 Bishop 啦，咁我又喺度，佢真係冇 counter play，咁佢可以行，佢多數會直接食咗隻 Bishop 嘅。如果佢攻擊我隻 Queen 啊，直接食咗隻馬。即係我軍咧，我就咁走咯，OK 啦。咁但係佢就可以食埋呢隻 Bishop，有冇用咧？有用，因為開通咗我呢條路，咁我就可以，但我呢個位隨時有隻馬可以放住。你食咗嘅，你會追呢個位先，係偏嘅隻馬，期待佢推佢隻 point。係我哋想對付呢邊咧，如果我哋喐隻 Rook 去呢度，佢會點樣擋？佢我哋先偏咗先，佢有冇 miss 任何嘢？係。睇佢點樣擋，我覺得佢會喐隻 Bishop 嘅。咁我哋可以，如果喐隻係啦，喐隻 Bishop，我會直接食嗰啲，我唔係好建議推呢隻方，我哋喐咗隻馬，佢直接用隻食，我哋可以 double 隻 rook。好，如果係 double 隻 rook，佢下一步可能推嘅隻兵，咁所以先推咗呢隻先啦，防止佢可以 counter play 我哋。咁暫時我哋而家係輸緊 material 嘅，所以就唔係好想同佢換。但係如果佢出呢個咧，OK，咁我而家呢個 point 就 weakness 啦，OK，喐走，
如果係出呢個冇辦法。啊，同埋我隻 Queen 係而家好強勢啊！如果你話佢會唔會用隻 Bishop 都係個問題。咁其實我隻馬而家係好強，咁我哋會唔會揸就咁擺佢喺度咧？佢之後可唔可以推到嗰啲 point 咧？好，我哋先擺咗先，我諗唔到。哇！佢隻馬，如果我哋佢想同我換隻 Bishop，咁我哋走唔到呢個俾佢逼住換。但係如果我哋食咗隻 Bishop，佢吹成推上嚟，嗱如果係推嘅話，佢換咗我哋，佢對翻佢，咁但係我哋呢隻嘢就永遠睇到，我就有得諗。咁佢隻 Bishop 係入唔到嚟㗎，佢一走咗，我哋甚至可以食埋佢隻 pawn 添。但係我而家呢隻 pawn 咧就應該唔好食，因為我食咗佢咧，佢隻 king 咧，佢隻 queen 就入到嚟啦，咁對我就好不利嘅。但我守住呢條睇喺度就好好。咁我哋咁樣用呢隻 pawn 定呢隻 pawn 呢？嗱，我哋用呢隻 pawn 咧，我哋就可以冇咗呢個 double pawn structure。咁但係我哋食咗佢，佢 bishop 可以喐到嘅範圍就好似大咗。但係如果你食呢個咧，佢推隻車過嚟，咁我哋可以點咁做？咁做。咁但係如果我哋隻嘢食咗又做唔到呢個效果，咁我哋用呢邊食啦。記住我哋而家呢個係 weakness 嚟嘅，但係同一時間都可以防止住佢入嚟。我覺得如果我之後推呢個 point 咧，佢又好危險。我應該會想盡快用啲車入嚟去做一系列嘅部署，如果唔係而家好 inactive。應該換唔換咗佢啫？但我覺得唔係太好，我覺得佢而家隻 Bishop 有啲渣渣地。啊，你睇下，我可以覆蓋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，佢淨係可以喐到呢個位，咁所以佢隻 Bishop 其實係冇乜用。所以如果要換都唔會用隻馬喺正中間嘅馬同佢換。哇哦！嗱，佢仲封埋自己隻 Bishop 添，咁我覺得我哋喐一喐呢個，佢隻 Queen 入唔到嚟嘅，佢下一步應該會，我覺得唔使理佢。
攻入去。如果佢推嘅話，我哋可以 double look。哇，好危險喎！佢真係，隨時佢一喐就 lock，我哋就唔得，因為隻 bishop 睇住。OK，入埋咗，下一步嚟呢度睇。哇哦，哇佢仲搏埋自己隻 lock 添喎。咁我哋要點樣贏咧？有啲煩嘅，我覺得我要先退咗呢個實力先，之後我哋可以用呢隻 pawn 做啲嘢。佢而家仲俾我隻 queen 入埋嚟玩，雖然佢都可以一齊玩，佢隻 bishop 越嚟越強啊，因為隨住嗰個敵壘冇咗之後，我推一推睇下佢會做啲咩。如果佢食我隨時可以入去，佢就好大劑。哇！我先將一將佢棍睇下可以有啲咩可以做到先。又睇漏咗，我嘗試揾個 mating net 出嚟。我應該可以換走佢啫。哇！我哋先換咗佢隻 rook，然之後再贏佢嗰隻。OK，因為佢隻 rook，佢咪佢隻 bishop 俾我偏住咗，所以我就可以做呢個。如果唔係，佢就可以隨時用佢隻 bishop 食我。咁我哋而家先食咗佢後面嗰隻先。哇！咁我可以唔使咁驚險㗎，我哋用最快嘅方法去食佢先，睇下會唔會 blunder 嘅啫。但係如果我哋將佢軍咧，佢可以行去邊咧？佢就行呢度去食呢個，咁佢會唔會講得切咧？再落翻嚟。
再再計一次，佢先喐走咗啦，將佢關，之後佢喐走，我食佢落去，我再落翻嚟，咁佢而家已經喺度，但我覺得冇其他可以走嘅辦法。啊！如果佢落咗嚟呢度，我就已經輸咗啦，所以我覺得佢先喺度停一停，防止佢落嚟。好，唔過呢個速度，你呢度佢嚟呢個位，我又係輸，所以我覺得翻歸嘗試下將佢分。唔該你落咗嚟呢個，佢將我棍拍過嚟，佢喐過嚟，我覺得可以一試啊！哇！我 Oh shit！係我哋輸咗啦。啊！咁深啊！呢個位我哋應該係喐 Queen，即係唔使驚佢換就換，keep 住呢條，同埋但係佢咪隨時入到嚟，會唔會啊？唔得，因為佢就如果呢度咧，咁我哋俾佢走，OK，真係太睇重必咗啦。因為我哋呢度係贏緊㗎，出埋呢個，我哋係應該有角色，唔會好，Oh shit！原來我哋喺呢個位都係贏緊㗎喎，我睇下點解先，將佢關。係 made in 23點樣計到啊？啊，呢個食呢個，跟住又食飯嘅，呢個一定要食。
咁我哋就係咁樣就係收得切嘅。咁我食我哋睇唔到。咁佢個伊布我哋都係贏緊㗎。我係冇出錯喺度，佢個依個位就賴嘅，係咪咧？唔係都啱。好，真係唔應該落呢個位，應該係做嘅。好蠢啊！好，我哋接受教訓，永遠都要留意住佢啲片。咁其實佢呢度食咗，我食翻佢。咁其實我呢個位我哋都係贏緊嘅喎，但我哋呢個位就出錯咗。正確嘅做法係，正確嘅做法係就咁平移。究竟做緊啲咩？唉，我想盡快去呢個位，佢隻卒仔開咗第一次。咁其實係講得切嘅，無論係平啲定係就咁斜落去，係咁樣就反而令到佢可以講得切，係咪？唔係喎，佢咁樣都係哦。但係如果係斜行嘅話，佢就有好多防守技。其實我呢個位係咪應該食咗嘅？我做緊乜嘢啊？我啊，OK，咁啊，咁多先。